係啊。有冇後預告啫？嚇？後預告啦，跟住嗰季。我未 plan 喎，呢個要同啲版主。預告啫嘛，預告我將佢點唔係啊，嗱，預告就係話搞呢個前打初心班先啦，呢個5月31號31星期六。咁啊，當然呢啲攞獎嗰啲走唔甩㗎啦，係嘛？咁啊，實至名歸攞獎應該走翻出嚟捐獻一下啦。弟弟買蝦咯。蝦唔使你買，我賣咗2支竿嗰度咧嘅收益，我會攞嚟買蝦嘅。跟住已經有啲熱心嘅網友啦嚇，咁啊有都會幫手即係捉啲蟹仔啊。咁而家就諗下睇下邊度揾烏貝咁啊！琴日喺公司我擒咗落喺石度，咁都揾過咁啊！即係我都仲要去得閒要啊！